你個人咁正確嘅。得唔得啊你？冇啊，同你傾下偈得唔得？有乜偈好傾啊？屌點會冇啫？療傷啊！嚇咩問題？療傷啊！哦係啊。哎呀，哦咁哎呀痛嘅。你咪啦，嗰個低啲。你邊度人啊？本地嘅。本地人啊，揾個我60幾歲啊。60幾歲真啊？咁後生啊？睇唔出喎。唔好玩啊！一直買。係啊。係啊。好你啦，邊度？你走啦？拜拜啦，咁走啦。啊好。睇唔出你60幾歲喎，好後生咋？60幾歲都想？冇嘢嘅，傾下偈啫嘛。你喺邊度住啊？好似有咩咁。喺呢度附近住啫嘛。咁啊。係啊。可以得閒啊，約下行山喎。係啊，呢度療傷啊。啱啱先，得唔得啊？我使唔使扶你翻去啊？今日幾好，今日行咗嗰啲。唔使冇太大太陽。係啊，今日行咗1個圈幾好啊。哦，我哋腳傷都仲行啊。療傷啊嘛，咁咪唔行啊？鍛鍊體力啊嘛，係嘛？得唔得啊？係你見你好似腫曬咁嘅。唔係啊。嗱，冇腫啊，嗰條褲啫嘛。痛唔痛啊？嗰條唔係保溫褲。保護啲肌肉嘅。啊，咁正。走去揾啲年輕靚女啊！你咪年輕靚女。聊天啦！你唔靚咩？唉，屋企靚啦你咯。拜拜。拜拜。使唔使送你翻去啊？唔使。OK。我係咯，喺附近住，加個微信係幾？約呢度。唔加啦。唔加。邊都有你咁大？屌，哇！有個咁靚嘅嫲嫲。邊個你咁高大？有個咁靚嘅嫲嫲。孫陪你有咩？得唔得啊你？好啦，唔好同我講睇。好，OK。睇線唔好睇嚇。好，你好多矮啊，邊有人？年輕嘅。好，你都年輕嘅啫。下次傾過啊。